大家好，我係高手少。如果大家喺職場上有打滾翻一段時間，相信都會 feel 到男上司同女上司真係好大分別，一個天堂，一個地獄。女上司往往都好地獄。好啦，究竟有幾地獄呢？今日嚟講下。首先，女上司係好情緒化，變幻無常。女人一般都係好變幻無常噶啦，所以女上司都唔例外，一樣係咁。前一日仲可以同你有講有笑，跟住第二日返工，佢可以突然之間黑口黑面，無啦啦揾啲嘢嚟搞你，無理取鬧，故意刁難你，真係好黐線，冇道理可言噶。佢心情唔好，你就係咁先噶啦，真係好地獄，返工會返到好辛苦。第二，好中意做埋晒啲無謂嘢，例如會用好多時間去執啲下屬電郵內容嘅措辭、格式、字體大細呢啲咁嘅細藝嘢，但其實呢啲嘢唔係好緊要噶咋，個意思表達到出嚟就得噶啦。不過啲女上司就硬係中意做埋晒啲無謂嘢咯，揾呢啲嘢嚟搞。唉，用咁多時間搞呢啲嘢，不如將呢啲時間用嚟做多啲正經嘢好過啦。第三，對人唔對事，真係好 PK。只要佢睇你唔順眼，覺得你樣衰，就會無時無刻揾嘢嚟挑剔你，搞下你。就算你做嘅嘢係啱，佢都會雞蛋裏面挑骨頭嚟搞你。但如果佢好冧你嘅，就算你點錯都好，佢都冇所謂，由得你，包容你。女上司好冇道理可言。第四，好八卦好多事，女人天性，所以女上司都係會咁，少少嘢都問長問短，例如請個假咁樣，都會問三問四，點解請假啊？有事請假，咩事啊？打爛沙盤問到篤，有時有啲嘢唔方便透露咁多噶嘛。唉，啲女上司真係嘅，咩都要知，想知多啲，好心就唔好咁八卦，認真做嘢，做到收工啦。講到呢個位，相信大家都了解有幾地獄噶啦。嗱，女上司都有例外係好嘅，但嗰啲真係好少，好稀有。絕大部分女上司都係我上述講嗰啲嚟，女人係咁噶啦，一般都係情感行先，主觀行先，好少會講道理、公道呢啲，最愛攞麻煩嚟搞。林鄭就係一個好例子啦。身為香港人，我諗大家都識佢噶啦，好地地一個地方經佢管治之後，而家香港點樣，仲喺度住緊嘅，我諗都知道點樣噶啦。所以俾女人做上司管理呢啲位，一般都係會搞到好地獄。冇咩事，唔好俾女人揸大旗，可以好大鑊，好嚴重。